嗱，最近咧有好多人問老夫子出席高端嘅宴會或者場合，點樣選擇一條高貴嘅翡翠手鐲，顯示地位同埋象徵嘅。嗱，林富貴肯定首先肯定係白底青嘅。嗱，平時咧我都係同啲街坊同埋粉絲咁樣講嘅，買白底青一定要睇好咁個綠先好入手嘅。睇下我手上呢隻白底青嘅翡翠手鐲，嗱，其實嗰種底裝好乾淨嘅，綠質細膩，嗱，水頭捉到透光見影嗰隻，白底咧襯住一抹鮮陽嘅綠色，就好似親日枝頭嘅綠葉嘅靈動。嗱，我依家就呢條成品俾大家睇下，嗰抹綠究竟係幾鮮艷幾搶眼嘅。嗱，呢大洋綠色係咪好鮮艷動人，好嚇人嘅？見到真係，如果呢啲嘢溝出嚟做蛋面都值唔少錢咧。嗱，而家即刻攞去拋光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大洋綠色，正日落，呢啲係正式係正日落啦。搞掂，就能整埋個內圈先。成條手鐲嘅光感已經全部呈現晒出嚟啦。嗱，內外一致嘅啲光感，而家已經好明顯啦，就啦，整多次，搞掂。我哋攞過去嗰邊睇。哇！睇下依家條成品已經出咗嚟啦，幾靚麗啊！係咪講下你哋咧？嗱，陽春白雪一抹綠，講嘅就係佢啦。嗱，整體顏色係過度光滑嘅，特別柔和，上面仲有一抹好陽嘅洋綠色，鮮艷動人。無論係日常佩戴定係重要場合，氣質即刻加分喎。收藏自帶兩相宜嘅，依家即刻同大家出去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嘅。哇！你睇，喺自然光下嘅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你睇下啲綠色幾鮮艷幾搶眼啊！你睇，佢一般達到咗呢個品質嘅話咧，無論你自然光又好，燈光下都好，佢一啲都唔會失色嘅。嗱，好似呢種白底青嘅翡翠手鐲咧，亦真係好可遇不可求嘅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已經體現啦。嗱，好似呢種白底青嘅翡翠手鐲咧，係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多都有。即係如果各位大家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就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老夫子同你哋搞掂。